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樓市卡斯嗱。咁5月份嘅東涌區總結啦，講咁5月份基本上全香港都旺咗㗎啦。咁就5月份嘅成交係51宗啊，咁4月份嘅成交係26宗，咁啊上升咗接近1倍啦，係啦，接近1倍。咁咧而呢個尺價咧，基本上就係今個月嘅平均尺價咧，就其實係10,033蚊。咁上個月嘅平均尺價咧，就即係4月份嘅平均尺價就10,485蚊。咁其實都係輕微咁樣下跌咗嘅，係啦，輕微咁樣下跌咗。咁如果你話影灣園啦，影灣園成幾多宗咧？影灣園成17宗，上個月6宗；東環成11宗，上個月4宗。咁其實影灣園就今個月咧就9,407蚊尺，其實跌咗都係。咁呢個東環咧都係嘅，東環都係11,217蚊尺啦，咁都係跌咗啦，咁樣。跟住就星匯就成咗2宗，啊10,859蚊一尺啦，尺價。咁如果話落到海堤灣畔咧就6宗啦，實用尺價咧就11,541蚊一尺啦。東堤灣畔咧就4宗就10,055蚊一尺，係啦，10,055蚊一尺。咁影岸紅啦就2宗啦，10,549蚊一尺啦。藍天海岸咧就3宗啦，10,547蚊一尺嘅。咁裕泰苑裕東苑就4宗。7,555蚊一尺啦，咁裕泰苑咧就係呢個2宗7,116蚊一尺啦，咁total 咧就成交咧就51仲咁其實臨尾仲有2單嘅5月31號嘅時候，咁冇 mark 得咁仔細，係應該係52、53宗到啦，係咁樣。咁如果你話呢個屋苑啦，最後講呢個租啦。咁如果租務咧，基本上都係一樣咁多嘅啫。咁就125宗成交啊。咁就東堤就11宗啦，海堤7宗啦，水南天浪4宗啦。然後就呢個影灣園就44宗啦，東環32宗啦。咁星匯8宗啦，藍天漢咧就16宗。咁影岸紅咧就1宗。咁其實尺價方面嚟講，咁就大約30零蚊尺咯。影灣園最平咯，都係31個8一尺。東環最貴38個7一尺。咁東環貴過水南天浪，如果我尺價嚟講，好啦。咁今次5月份嘅成交速報咧就講完啦。好多謝支持。